啊，我係阿星啊，今日同大家試下呢間觀景高空日式料理啊，好，即刻跟我入嚟，終於坐到埋位啦，大家睇下呢度，非常之靚，絕對係好適合週年紀念啊、拍拖啊、慶祝生日啊嗰啲嚟呢度食嘢，因為佢呢度有得佈置嘅，但係要1日前通知。好，一陣我再影個景俾大家睇，同埋個環境。我揀好個餐㗎啦，就揀咗呢個松葉蟹綠食至尊套餐，價錢我覺得還可以嘅，大家可以嚟試下。而家嚟咗啲嘢食啦，而家可以食住先啦。首先介紹下呢啲係無限 refill 嘅生果、青瓜，跟住呢幾個開始啦，主食啦。呢個係土豆，呢個就係和牛粒，都好精緻去整到，同埋呢啲刺身。佢三文魚係包3塊，至於另外嗰2種咧就每次都唔同，睇抽中邊隻。好，而家即刻試下呢個土豆先，大家試下先。哇，好有儀式感呢個，好大個。呢個凍凍地，有啲似食雪糕，雪糕版嘅土豆啊，我覺得 OK 嘅。佢面頭就淋咗啲沙律醬，好開胃，同埋佢下面都係嗰啲沙律菜嗰啲嘅。呢個我覺得 OK，沙律嚟講 OK，同埋比較靚。好，呢啲青瓜就冇乜特別。好，試埋呢個奇異果，都甜嘅。呢個哈密瓜，都甜。好，之後到呢3個貴嘢啦，大家可以睇下，佢啲三文魚非常厚切，味道就唔知啦。好，咁一啖試下，好滿足，好新鮮，同平時啲三文魚呢個香甜好多，同埋又厚身好多，跟住同埋佢啲甜蝦，一睇埋，都 OK 嘅，大細都，好滑溜啊！好，再點下啲豉油先，你唔使滑沙比都 OK 嘅。都好鮮甜，同埋甜蝦嚟講算大隻呢隻。好，跟住到呢個，呢個咩魚？油甘魚好似，油甘魚呢個，我未試過嘅，跟住同大家試下啦。咁就俾咗第一次大家啦，都好大塊呢塊，呢度都要落啲華沙別。好，大家試啖先啊！雖然第一次食，但係佢感覺同三文魚差唔多，真係好似，都係好鮮甜，同埋好厚切，但係佢比三文魚更滑，
我覺得可以接受嘅。如果第一次食呢隻款嘅呢隻款嘅刺身嘅話，佢其實同三文魚差唔多，我覺得 O K 嘅。跟住試埋呢個和牛粒，哇！呢個二合一咗，唔緊要，我都食到嘅。好，可以點少少鹽啊，啲胡椒，試下先。嗯，好腍啊，好 juicy 啊，呢個非常好食。一成個包再食埋，最後先食，有佢啲精華。哦，陸續嚟嗰啲餸啊，呢個都係免費嘅沙律，呢個應該就冇乜特別，同普通沙律一樣。如果食開齋嘅嚟開人食呢個都 O K 嘅。好，跟住到呢個鵝肝，非常之厚。如果中意食鵝肝嘅話，一定要叫埋，不過佢套餐都包埋嘅，其實 O K。即係同埋個湯，大家可以睇個湯，蟹肉湯非常足料，試下先，真係唔好講笑嘅。佢有啲菇啊、豆腐嗰啲，同麵豉湯差唔多，但係多埋啲蟹肉。嗯，好鮮甜。我話多咗啲蟹肉係唔同啲，同埋呢個檸檬特飲係師傅送嘅，都係可以 review 嘅，即刻試下。好，跟住開始試埋嘅鵝肝，同埋呢個啱啱到嘅紅葉蟹腳，呢個天婦羅，哇幾大隻！試下呢個先，試下新鮮嘅係咪會唔同啲先啊？嗯，好樣，哇好鮮甜啊！同埋佢炸得嚟咧，唔會話真係好硬，啱啱好。呢個唔係蟹柳嚟嘅，有骨嘅。我呢個真係 O K 呢個。好，跟住仲有呢個鵝肝，大家試下，非常之厚。呢個已經算細嚿，我留翻個大嘅俾左手食啊，因為我第一次食鵝肝，我都係試下嘅。先，好重油脂，其實你食上嚟咧冇乜特別，唔似話食內臟咁樣。好似就咁食塊軟熟啲嘅牛扒咁樣，佢加埋個湯包咧，下面有少少甜，呢個都係非常之開胃同埋好好食嘅。就算我第一次食鵝肝嘅，我覺得非常之好食，所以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如果唔食鵝肝嘅，跟住嚟埋個呢個又係無限 review 嘅豆啊，呢個就唔試啦，交俾我助手啦。好啊，都介紹完啦，而家我哋開始進攻，跟住應該仲有幾道餸仲未嚟，一陣再影啦。而家食住呢度先，主角到啊，啖啖食主角先，大家睇下，哇，應該鐵板整嘅，整到好靚，而家試下先。哦，呢個蟹身嚟，好香啊！不過咁食就麻煩啲，因為佢殼比較都好鮮甜。如果可以去咗啲殼就會好啲咯。我都食咁麻煩嘅，同埋呢個主角個蟹鉗又係鐵板，見到有啲汁，好 juicy。試下先，嗯，呢個好食啊！呢個好鮮甜，呢個真係好食呢個。好，就講就嚟第二個啦。呢個都係松葉蟹腳，不過佢幾種唔同整法，有啲鐵板，
有啲天婦羅，跟住湯。好，而家即刻同大家試埋呢個啊！哇，呢個都好肥美嘅，見唔見啊？啲蟹子喺度，試下先。哇，好熱啊！好熱啊！佢有啲芝士。同你平時食放題嗰啲完全唔一樣。而家試下個炒時菜先，就咁睇就冇咩特別啦。試下先，都幾惹味嘅，但係就冇乜特別啦。好，而家試埋個蟹肉蒸水蛋，就咁睇都 OK 嘅。試下先，都幾嫩滑，同埋都鮮甜嘅，唔錯。好啦，而家睇埋個主角芝士三文魚卷。好，而家即刻切一個嚟試下味先，畀你哋睇下。中間紅色嗰啲係蟹柳，唔錯唔錯。佢表面係芝士，之後就三文魚，而中間啲蟹柳配合埋喺一齊呢，非常之鮮味，好好食呢個。不過就有啲漏。好，主食都嚟埋，呢個牛柳粒炒飯，呢個無限 refill，都幾多肉下嘅，試下先。現在嚟講呢個味道好長，同埋啲牛肉粒咧好嫩，一啲都唔硬唔柴唔硬。跟住買喎，呢個就係蟹肉炒飯，但係我唔知道啲蟹肉喺邊啦，試下先。呢個就唔可以講唔好食嘅，不過冇乜味，就得雞蛋味，感覺好似普通蛋炒飯咁樣。即係如果嘥粗頭食佢，不如食翻牛肉炒飯，呢個好食好多。大家如果係都食炒飯嘅，可以叫多啲呢個先，無限味標。好，講埋總結，呢個套餐我覺得啊，佢折咗之後900幾蚊，我覺得還好，因為佢包埋個景，個景都幾靚。如果夜晚嚟咧，即係睇埋個景好靚，真係唔係講笑。當然啦，你咁啱揀到呢個窗口位先比較靚，即係真係好適合拍拖啊、紀念嗰啲日子啊嚟。